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同埋記錄2個月大嘅 BB 嘅一日。到底我哋媽咪爹哋有幾爽呢？咁我哋就開始啦。起身啦，係咪啊？準備返學仔啦，係咪啊？同大家分享一下 Aiden 返學嘅一天。Aiden 的日常係做返好。好啦，我哋換片啦，等陣見啦，拜拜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同 BB 着好晒衫，準備出發，同埋同大家分享一個佢最新嘅 update。Aiden 仔咧而家就2個半月大，但係我哋上次去做 body check 嘅時候咧，個醫生就話佢好似人哋4個月大咁大，同埋2個星期前咧佢已經開始想學講嘢啦。咁我哋就引導佢啦，咁佢喺9月9號咧就成功叫到一聲媽，咁呢個都係對佢嚟講嘅一個進步嚟嘅。咁同埋咧佢自己嘅手咧都可以捉到啲嘢啊，咁樣都好大力下。同埋而家發現佢最中意就係沖涼。佢唔單止中意沖涼啊，仲中意玩水添，所以我哋會喺佢4個月大嘅時候就同佢報游水班，從小就要培養噶啦。我哋而家朝早10點半咧就準備去 daycare 啦。我哋星期1到5嘅朝頭早咧都會送佢 daycare 嘅，所以我諗佢已經慣咗啦，日日都係咁樣嘅routine。但係今日咧搞遲咗，所以佢可能有少少眼瞓兼想食奶，所以有啲想喊嘅感覺。不過佢咧都好好啊，接受得好快啊。好多人話佢可能未知道咩事，但係佢一見到啲老師啊同埋啲 BB 咧，佢就兩眼發光啊，想望住人哋啊，想同人哋玩啊。同埋我哋同佢講拜拜咧，佢都冇喊，都已經算係好唔錯噶啦。同埋返到學校之後嘅睡眠時間咧，明顯係好咗噶。咁佢而家係想尿抱啦，因為啱先飲咗奶，所以要奶啊。佢好誇張啊，要到佢出嚟嘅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周身唔舒服噶啦。依家扭想抱啊！我哋而家盡量都係唔好抱佢，等佢慢慢自己消停一下之後先至再抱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會有個依賴。依家佢都好獨立啊！我哋而家到咗托兒所啦，行緊入去。咁托兒所呢，我哋一般都會擺架車喺托兒所入邊嘅，同埋啲尿片同埋濕紙巾呢都要定期去俾佢哋嘅。咁我哋去接翻佢嘅時候呢，會有張紙，咁就可以話俾我哋聽有邊啲係用晒，我哋要帶個新嘅去啦。啱先就同完老師講 morning 之後呢，我哋就入去班房度啦，已經有3個小伙伴喺度啦。Aiden 都表現唔錯，同埋呢一間托兒所呢，放學之後呢，佢會好似帶小朋友咁樣呢。老師會寫評語俾佢嘅，咁就可以話俾我哋聽佢嘅表現如何啦。咁而家爸爸咧就送佢入去，同埋會俾啲奶俾啲老師。咁奶嘅情況咧就係我哋沖定晒之後咧，佢就會加熱翻俾佢哋飲嘅。咁我哋去到個班入邊咧，就見到有3個小朋友，有一個小朋友嘅身形同我哋 Aiden 一樣咁大，我哋就以為佢同我哋差唔多，點不知個老師話呢個小朋友已經7個月大，只不過嗰個小朋友識得坐啦已經。我哋覺得好搞笑。擺低咗 Aiden 仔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嘅時間啦，就可以嘆個早餐啦。食飽早餐之後呢，我就決定就想砌下呢個巴黎鐵塔模型。我呢個巴黎鐵塔模型買咗好耐噶啦，砌到依家都未砌完，應該可以喺今年年底砌完啩。咁去到5點半呢，就接翻 Aiden 仔啦。陰公我哋係最後一個嚟接佢啊！佢喺度瞓緊覺，佢好中意瞓呢個大班椅嘅。咁我老公入去之前呢，要着呢個鞋套。呢一間托兒所呢，都好整齊噶，睇下佢喺嗰度瞓着咗啦。老師呢，就話佢瞓咗半個鐘左右，跟住就喺度進行呢個 tummy time 練習抬頭。佢而家已經可以抬到頭啦，差唔多幾分鐘。接翻佢時候完全唔醒啊，可想而知今日幾攰啦，應該鍛鍊到好攰啊。抱到佢出嚟都仲唔醒啊，其實佢都幾好抽噶。咁翻到屋企之後就俾大家睇下老師俾嘅評語啦，好似啲手冊咁啊。大家睇下佢嘅評語，到17號，佢就話佢都好強壯啊，佢可以抬頭抬到幾分鐘啊，有個小蝦蝦喺度。咁跟住就話俾我哋聽需要啲乜嘢，咁樣同埋佢幾時飲奶，佢就會變嗰啲咯。瞓咗一陣間啫，所以佢非常之攰，所以我哋都幾中意呢間，因為佢好多嘢咧都即係反映到俾我哋睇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狀態。咁我哋翻到屋企之後咧 ，BB 都起身啦。佢咁樣正面睇咧，有少少鬼鬼地啊！啱啱瞓醒，懵盛盛嘅樣，好搞笑啊！阿根咧，阿根又嚟湊熱鬧啊！喂，吉想同你玩，吉想同我玩，係阿根問你啫嘛。我老公之後咧就喺度煮緊飯啦，整緊餸。本來仲諗住今日出去食噶，但係諗下都係算啦，聽日先啦。BB 咧一瞓醒就扭扭計，想要飲奶啦。
佢喊咧都喊到好有個性㗎，佢唔會好似人哋咁大聲嗌咯，佢會醞釀下先，之後先會喊。但係佢亦都好容易氹㗎，一飲奶咧之後就好叮當㗎啦。佢喊嘅時候把聲有啲啞啞地，都唔知係咪喺托兒所嗰陣時有喊過嚟。不過都係佢人生嘅階段嚟嘅。喊下咧可能喊到攰啦，又瞓下又停下。我老公已經喺度 stand by 緊啦，準備拎佢起身餵奶。總括嚟講咧，佢都好嗲嘅有陣時，但係一出街咧就好鬼獨立嘅。乖寶寶，有陣時都幾心痛佢咁樣嘅，不過佢冇乜嘢咁就好啦。飲完奶之後，我哋都食咗飯，隔咗個零鐘頭，我哋就開始佢最中意嘅環節沖涼啦。因為要錄佢沖涼嘅關係，所以幫佢壓咗條片。如果唔係咧，都驚出唔到街啊！沖涼啦，幾中意睇下佢。咁我哋就買咗個大班椅啦，同埋一個大箱咁樣呢。等到佢大個咗之後呢，個箱又可以用嚟裝嘢。咁所以我哋就冇特登買專用嘅沖涼籃啦。佢一樣好開心㗎，睇佢幾可愛。我老公仲用個兜仔幫佢撥下水，佢超中意啊！之前呢就有同大家分享過呢，佢係好中意玩水嘅。但係而家發現佢唔單止中意水啊，佢仲好中意揼腳嗰下個感覺啊，同埋啲水揈到佢個身上嘅時候呢，佢好 enjoy。所以我哋就打算等佢4個月大嘅時候呢，就幫佢報人生第一個班啊，游水班，等佢培養下啲水感。咁就唔好理佢第時係咪做到專業嘅運動員都好啦。佢都有一樣嘢係自己中意嘅，同埋又有一個技能啦。我哋就睇咗好多啦，確定咗我哋屋企隔離有一間游水館，佢亦都會隨時同大家更新㗎。沖完涼之後呢，佢就好開心啊，搽晒 lotion。之後趁呢個空檔呢，我哋就會同佢講嘢，激活下佢嘅語言能力。佢呢幾日呢，不停喺度講，佢而家都已經有少少模仿我哋嘅能力啦，所以我哋就不停同佢講嘢，同佢有呢種互動呢，都係好好㗎，仲好過成日俾佢睇電視。呢個階段嘅小朋友呢，最中意就係模仿，睇下你嘅嘴唇，佢又會模仿下你。呢個時間呢，的而且確好寶貴嘅，因為呢個階段過咗呢，就過咗㗎啦，補唔翻嚟嘅，所以而家要珍惜下。佢一直喺度笑啊，唔知係咪覺得我哋搞笑呢？咁之後呢，佢就開始準備瞓覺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小 Aiden 嘅一日啦，過得又充實，我哋彼此又有自己嘅空間。之後呢，就同我老公一齊瞓啦，喺個廳嗰度。佢哋兩個最中意瞓廳㗎啦。我哋呢個視頻又差唔多啦，如果中意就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